Hello，各位觀眾們，大家好，我係阿添。今日上次我哋開咗 Pokemon 卡㗎啦，我發現咗一個細節，黑金卡同埋金卡係咪啱啱相反？一張黑色，一張金色㗎嘛？唔係，係皇冠卡。睇下呢度，佢個頭係向上㗎嘛，正常。佢呢度個寶可夢嘅精靈球個標誌都係啱嘅，但係佢個頭向上係咪？佢係咁㗎，佢係咁係啱嘅。咁但係唔係，佢後面呢佢咁樣先係啱嘅，但係佢就倒過嚟喎。佢咁樣係啱嘅，佢上過嚟喎，所以佢哋兩個啱啱好相反。而且佢哋顏色都係相反。不過我發現我呢兩張卡唔係相反，佢哋嘅角色唔係相反。你自己睇下，因為佢應該係小火龍進化。兩張都係 GX， 兩張都係火屬性，兩張都係小火龍進化，所以我覺得冇咩差別咯。只不過係佢哋金同埋黑金同埋金卡有啲變咯。呢個就係一個冷知識。係咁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